Hello，大家好。上集就帶大家喺汕頭飲食啦，今集就帶大家過嚟南澳島。汕頭南澳島必須要一日遊啊！包車去晒16個景點，兼飲食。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即刻出發。喜歡呢條片嘅你，記得俾個 like 支持我啊！早晨咧，我哋第二日我哋出發去南澳島啊！我就你見我就包咗架車啦。點解要包車呢？你係咪覺得我好奢侈呢？絕對唔係。當我核子一算，其實一啲都唔奢侈嘅，仲幾抵坐嘅。包車一日8至10個鐘，448蚊，車程要60至80分鐘先至可以去到個島度嘅。當你100蚊一程，來回就200蚊啦。南澳橋呢，其實呢條橋真係好巴閉嘅，因為你要俾98蚊先至可以行嗰條橋，再未計你喺島裏邊再點對點去啲景點呢，仲要喺裏邊再打車。基本上你計個條數呢，其實真係都差唔多。包車佢會帶你成個島行晒15個景點。咁所以其實真係好抵嘅。我哋而家咧即刻去南澳島先。南澳島第一個景點彩虹海。點解叫做彩虹海呢？其實上面有好多唔同嘅七彩顏色嘅波波，所以叫做彩虹海啦。下低其實係養殖緊蠔同埋紫菜。我哋嚟到第二個景點啦，呢個景點咧就叫做孤獨的樹啊！呢個真係一個景點名嚟噶，呢棵樹就係孤獨的樹啊，因為零零舍舍只有得佢一棵。嗱，呢度真係一個景點嚟噶，你睇幾多人喺度打卡，望多次我哋呢個孤獨的樹。棵樹旁邊馬路咧會有見到好多車仔檔，有得買嘢飲同埋買嘢食嘅。第三個景點就係2號公路啊！2號公路咧，其實真係冇咩特別噶，只不過係兩邊咧都有呢啲大棵嘅樹，公路兩側咧都係呢啲樹嚟嘅。第4個景點，我哋上到嚟風車山啊！你睇下，好多風車，好靚，成個山都係風車。我頭殼頂呢個風車啊，超正！但係呢個風車山唔係 on list 噶，叫做好天啲啦，冇咁大霧咧，佢先會車你上嚟睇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嘥咗啦。我哋第5個景點嚟到青澳灣，咁喺後邊咧就係不回歸線標誌塔、自然之門。咁其實佢有啲咩咁特別，要有咁多人過嚟呢邊特登影相呢？就係因為佢每一年夏至啊，6月21號12點15分，太陽就會穿透中間呢個波波，直射落地下，會有1點嘅太陽嘅。頭先司機哥哥都有解釋啦，原來如果你係跟旅遊巴嚟嘅話咧，其實成個南澳島咧只有3個景點佢哋會落地嘅啫，呢個就係佢哋其中一個會落地嘅一個景點，所以係會特別多人嘅。第6個景點就係三涌崖燈塔，前面見到一高一矮啊，有2個燈塔就係三涌崖燈塔啦。但係上面呢度咧都可以見到有啲風車喺度嘅，頭先風車山其中一個位置。好，再嚟第7個景點就係南澳北圍23度啊，好多人嚟影相，超級誇張，非常超級誇張。我哋而家行落去個下低個海度先啊。嗱，我哋望翻去後邊，其實就係咁嘅啫喎。下低呢個咧會有架車俾你喺度扮超，喺度影相嘅，可以有攝影師啊。北圍23度，一個海岸線嚟嘅，一望無際嘅海。我哋又到第8個景點啦，第8個景點呢度就叫做雲澳避風港。大家見到兩邊呢都係有好多漁船嘅。阿司機哥哥話咧，喺度住嘅人咧，每一家都會有自己一隻嘅漁船㗎。而佢頭先亦都有講《中環四海》呢套劇集
都係喺呢度取景嘅，所以有好多人咧特登呢度都會落車影相，因為前面我眼前呢一個石頭嘅塔都係其中一個景點之一喎。坐喺石壆上邊慢慢 chill 住睇下個海，其實都幾開心㗎。行前少少咧，會有啲紫菜啊、蝦乾啊，或者係魷魚絲，都一啲都唔係貴喎。我哋頭先就幫襯咗呢個姐姐，咁就買咗啲紫菜。可以看一看啊，海產品啊。咁有滾湯嘅紫菜同埋就咁即食嘅紫菜啦，係幾好食添嘅喎。因為原來南澳佢哋嘅出產咧就係蠔同埋紫菜啊，所以我哋都買咗啲。漁民啦，就咁揾個膊就喺度曬魚乾噶啦，佢唔驚俾人拎嘅喎，就係擺喺度曬咯。呢度嘅位置見到啲屋啊、建築物啊各樣咧，其實有少少好似長洲咁嘅 feel。好彩佢有個大大隻字南澳啊！咁我哋晏晝都要食嘢噶嘛，我哋就嚟到呢個海川海鮮大排檔食嘢。唔知係咪晏晝食飯時間呢？幾多人？阿司機叔叔咧就話呢一度食飯咧係會平啲㗎。聽佢講，試下嚟呢度食個海鮮啦。有白灼小魷魚，80蚊，有大份同細份嘅。咁我哋呢個已經係叫細份㗎咯喎。酸甜豆腐魚就好似咕嚕肉啲汁咁啦，酸酸甜甜。呢個就係即開海膽蒸蛋，15蚊一隻啊！睇個蒸蛋入邊真係有海膽喎。不過蔡生就話呢個冇咩味，大家可以唔使叫。另外呢個就係煎蠔餅啊，煎蠔餅38蚊，比想象中大份喎，小份咧都唔少喎，同埋好明顯係見到有好多蠔。A few moments later. 食飽飽之後，第9個景點我哋又嚟啦。呢個叫做展覽亭啊，就係有個亭。嚟到呢個位置咧，都係睇海嘅，係都係一望無際嘅海。我哋第10個地方就係後宅鎮，一條街好多小食啊、文創嘢啊咁樣樣。咁我面前呢一間啦，叫做密食鋪。我係特登要嚟呢度打卡，睇下有冇嘢啱買嘅。呢度係有好多好多，睇下好似求籤咁樣樣嘅。你係攞支竹籤，攞完支竹籤咧就好似執藥咁，就喺呢度俾佢哋，佢哋就會喺呢度攞貨俾你噶啦。咁睇下有啲咩食先，有幾樣嘢我都覺得係幾得意嘅，好似呢個潮汕話梅薑片，你要嘅話咧，佢攞支籤出嚟。嗱，佢42啊嘛，係咪？佢就係第42籤，就係呢個話梅薑啦。豬油糖啊，呢度又有豬油糖。而佢呢度咧係歡迎試食噶，所有嘅嘢佢都可以試食噶。全部。是那個薑片一片一片，然後跟話梅汁一起去做的。啊，自己做。試咗幾款，我哋要話梅薑片，呢個豬油糖係咁樣嘅一盒，入邊咁樣包裝。最傳統嘅包裝，就是都是用。就要呢3個咧。買咗肚臍餅，跟住呢個係話梅薑，同埋古法老藥桔。哦，仲有包裝添喎，咁好靚喎。包裝是免費。免費包裝，然後這個包裝起來性價比就拉滿了，您當個小伴手禮送人也是 OK 的。哦，它就比較合適。上面這個很復古，裡面的圖案是我們潮汕的一些小傳統文化。包裝完就係咁，真係好靚喎。很潮汕。由你入店開始攞籤試食各樣埋單，都好有情緒價值啊！我哋喺叔公呢度就買咗個鴨屎香雪糕，
哇！呢球嘢20蚊啊！我自己就對呢杯特色沙冰好有興趣啦。佢係用新鮮芒果打成汁，然後就炒出一個綿綿冰咁嘅狀態。鮮芒果沙冰上面仲有啲杏仁片，呢杯特別推介俾大家。後宅鎮都有好多海鮮嘅店鋪，如果打算食飯或者行街買手信，呢度就比較適合啦。好，再嚟個景點就係前澳灣啊，好多小店買飲品同埋小食。前澳灣燈塔，我哋離遠已經望到啦。大家都盡量想近啲影嘅，但係咧呢度咧就咁啱有道閘咯。我哋揾到最好嘅位置，就喺呢度打卡就啱晒啦。再下一個景點，我哋嚟呢度咧就見到媽祖廟，司機哥哥就話啦，媽祖廟呢個位置望出去南澳大橋係非常之靚嘅，可以清晰可見啊！見到收費亭，然後一路去呢個南澳橋，一路望出去，真係好長。呢條橋就係要俾98蚊啊！除咗我哋睇南澳大橋呢，其實我哋望落去呢個位置呢，紅色呢個位，呢個就係長山尾燈塔，都係好多人落去影相㗎。就係啦，落到嚟下低最近距離望到燈塔。整個南澳島一日遊圓滿結束，我哋而家即刻搭車出返去高鐵站附近食晚飯。嚟到汕頭最後一站，梗係要食埋滷水火鍋先至得啦。呢間就係高鐵站附近嘅老店鋪，除咗喺點評我哋有賣套餐之外，散叫都係好抵。我哋加咗幾樣嘢。個滷水湯底嚟到嘅時候已經聞到好香啦，應該係會越食越香。喺點評我哋首先買咗個158蚊嘅2人套餐，除咗有蝦、蟹柳麵之外，仲有鮮鵝腸同埋鵝翼，仲有鵝腎同埋鵝血啊！我哋首先試咗鮮鵝腸先，呢個鮮鵝腸真係爽脆，好好食。另外就係鮮鵝腎啊，見到佢咁新鮮，你就知道一定唔差啦。另外我哋都散叫咗呢碟鵝粉乾，呢個唔係講笑，80蚊超級抵食，真係好好食，非常粉嫩，入口即溶啊！再叫老闆整多碟60蚊嘅鵝肉，呢個好食指數，蔡生直頭係要叫多個外賣上車食添。整體所有食材都係非常之好食，湯底亦都係非常之香濃。大家有機會嚟到汕頭，建議大家可以幫襯呢一間小店啊！距離高鐵站車程都係7分鐘。一連2集汕頭報告完畢，我哋今集就介紹到咁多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